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女人保養全攻略。今日冇手同大家 say hi 啊！好攰啊！好攰啊！攰放翻先。睇下先。睇下有邊個朋友仔入咗嚟先。邊個係第一個呢？第一名。Fiona 葉。第一名係邊個？睇下先。咦，係喎，好快手啊！我真係。 Hello， 田小姐。咦，田小姐都好快手喎。仲有邊個？嚟啦！哇，越嚟越多朋友仔啦。Ashley，你嗌你自己？係啊，我見到入咗嚟啦。Hello Yuki。 Hello June。 Hello June。哇，已經打50。哇，好快手啊，田小姐。 50，大家，June 都好快啊。好啦，俾多個心心大家啦，鼓勵下。好，心心。心有一半，耶！我哋今日主題係乜嘢啊？樂小姐 ，hello。Hello， May 姐 ，Hello。我哋今日主題係咩啊？好，女人保養全攻略之噔噔噔。噔。人夫 women 最佳拍檔。我哋係最佳拍檔。我哋係最佳拍檔。咦揾到位可以係咪？好高唱到位。歌唱啊！繼續啦，最佳拍檔係啊！我哋係最佳拍檔。我哋啱頭先唔係咁。永遠係最佳拍檔。撳着咗個掣。神有冇賣出嚟啊？嚟啦！最佳拍檔。好，講下今個月啲優惠先，大家已經好犀利啦！大家已經留言50，就會有張50蚊嘅產品優惠券。用完呢張優惠券之後，會有支3ml 小麥蛋白精華送俾大家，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噔，今個月會員專享仲下優惠，最佳拍檔。RF 同 Dermagrow。冇錯啦！咦，咁即係一次過同一時間做呢個會員專享啊！一齊過做啊！最佳拍檔梗係輪流上啦，一次做 RF，一次做 Dermagrow。咁就係 Perfect 咁係最佳拍檔啦，係咪啊？OK，咁做完之後呢，呢個最佳拍檔梗係繼續要延續啦，就所以會有10送1嘅優惠嘅。噔，除咗嗰個最佳拍檔，亦都有最佳模範夫婦。奶爽膚水。模範夫婦係啦，咁今個月就會做洗面奶同埋爽膚水嘅。好啦，7月啊，號外，今個月會有啲咩特別呢？今個月係買滿我哋任何療程滿2萬蚊，就會送一個 Solar Defense 嘅100ml salon size，係大支裝嗰隻啊，一支。多買多送，送完即止。好啦，係啊，要同陽光玩遊戲，梗係要保護好我哋個皮膚先得。頭都僵。如果唔係嚇，塊面就少女面，跟住隻手就 grandma 手㗎啦，所以要好好做保護啊！我哋冇錯啦。好，我哋嘅 Yogi 洗面奶同 Yogi 爽膚水，佢又名乜嘢，又叫乜嘢呢？又名乜嘢又叫乜嘢呢？ A 老爺奶奶你好，老爺奶奶。平時係咪咁㗎？唔係。見到老爺奶奶係咪咁？係講親愛嘅老爺。見到奶奶咯，咪同老爺咯。OK。係啦。B 仔仔女女。C 兩公婆啊。D 姨媽姑姐。以上皆是。哇，好服喎！呢個有埋以上皆是喎，係咪以上皆是啊？洗面奶爽膚水，通常我哋會點稱呼佢哋㗎？點解冇表弟夫嘅？係咯。表弟夫表你好。弟唔係喎，呢個有啲 QK，平時嗰啲係4個字，全部得一個係3個字，會唔會係嗰個呢？就係 C 啦，應該。大家答，係啦咦答咗啦哇，KYK 咁叻嘅，梗係啦，我嘅高徒嚟㗎呢個。羅小姐都答 C 啊，羅小姐都係我哋嘅高徒嚟㗎。犀利啊！冇錯，就係 C 啦。
兩公婆啊！兩公婆啊！冇錯。好 ，Yogi 嘅洗面奶同 Yogi 嘅爽膚水可以保養皮膚邊一層啊？呢題就難少少啦。哇 Vincy 都答 C 喎，中立叻啊都係喎。呢啲簡直係忠實 fans 啊！好 ，A 基底層，B 表皮層，C 第三層，D 大氣層，E 防火層。究竟洗面奶、爽膚水入邊嘅秘密油同生理醇又可以保養到我哋皮膚邊一層呢？防火層、大氣層，臭氧層、邊一層？大氣層。大氣層。冇錯啦，就係我哋嘅表皮嘅角質層啊，就知道我哋起咗餐飽飯，我哋嘅角質層食啊，等你之後搽嘅嘢咧更加容易入去你哋嘅基底層啦。好 ，Yogi 嘅洗面奶可以用喺邊一個部位㗎？由於時間嘅關係啊，我快少少先。好，面部皮膚用嘅可以 ，B 身體皮膚用 ，C 我哋嘅頭部皮膚用，大家都知道嚇呢啲新年用途一定得。D 腳趾罅都可以用喎，腳趾罅牙罅用唔用得啊？咁內服喎，呢個係內服喎。嗱，從來我冇教過人內服洗面奶嘅。外敷嘅啫，你腳趾講。罅呢個係我哋平時教外敷嘅。冇內服嘅。以上皆可用啊！咁洗面奶可以用喺邊一個部位呢？問教主。請教教主。好，請教。係，大家聽到聲？大家聽到教主嘅聽到㗎嘛？聽到㗎嘛？誒，冇事啊，有陣時啲操作上有問題嘅啫，我冇閂咪㗎。好，咁啊繼續啦，同大家又傾下偈啦。咁嗱，而家咧就係夏天，咁7月7號即係啱啱過咗嗰一日咧，其實就係小暑嚟嘅嚇，咁小暑已經度過咗咯噃。咁大暑咧就會喺23號會出現㗎啦。咁即係話喺呢個月尾咧就已經係大暑㗎啦。咁大暑嘅日子咧。咁嗰個溫度未必係你感覺嘅溫度最高，但係其實小暑之後咧，嗰個熱氣咧都係慢慢咁都係一路繼續上升嘅。咁紫外線就更加會勁啲啦。咁所以咧，我哋防曬咧就係不可少㗎啦。咁當然大家都要回憶一下啦，我哋嘅防曬點樣搽啦。咁陣間都會講一講嘅。咁我主要咧想提大家幾樣嘢嘅啫。紫外線越高嘅時候咧，嗰個自由基咧，我哋皮膚上面就會出多咗自由基嘅，因為佢都需要保護我哋啦。咁另外你戶外活動多嘅時候，有機會個皮膚都會容易變深色啦。容易變深色唔等於一定起斑嚇。咁我哋點樣將我哋自己嘅抗曬能力提高咧？就兩樣嘢啦。一，冇咁容易變深色；第二，冇咁容易起斑。咁呢個都係我哋要抗自由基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抗自由基有兩樣嘢好重要嘅。第一個當然係 Fusion 50啦。咁 Fusion 50裏邊咧就有CoQ10 輔酵素 Q10喺裏邊幫手。第二樣嘢咧 Nutritionist 嚇裏邊咧就有黏多糖，都係增加我哋嘅皮膚嘅保護嘅。咁呢兩樣都係我哋夏季裏邊嘅主糧啦。咁另外咧就係要提大家用洗面奶同爽膚水啦。咁洗面奶同爽膚水，我俾張圖片大家望一望，回憶一下先。咁洗面奶同爽膚水，你哋應該都好常用㗎啦。咁個過程上面，我就係希望提下大家喺擺嘅方法啦，同埋使用個份量嗰度咧就要注意一下，因為有機會咧就係純熟咗，同埋因為都好慣常用啦。咁喺我嘅角度嗰度咧就會有少少掉以輕心一下，即係可能喺擺嘅時候，或者我哋做動作嘅時候咧會心急咗，或者會捽多咗都唔出奇嘅。咁呢個係好普遍用熟咗有陣時會出現嘅情況。咁喺個過程上面，當然我哋去照皮膚分析機會睇
得到你有個變化啦。咁如果你話我有陣時即係都好耐先上嚟叫做重溫一次嘅，咁個過程上面你自己就要多注意一下啦。咁記住咧，我哋如果用靜態嘅洗面方法咧，係放上去嘅。咁記得係一層一層由下而上放上去，由下而上放上去。咁一層一層放上去嘅時候嘅好處咧，就係令到你嗰個肌肉個記憶咧係向上，就唔係向下。第二個部分咧，你摩擦會減少一啲。咁呢一個部分我哋要注意嘅。咁頭先我講咗向上向外去放啦。咁第二個部分你哋就要注意啦。咁由於時間嘅關係，我拎防曬嚟做咗個叫做比例俾你睇下先啦。咁咧，我哋就放上去嘅時候咧，咁你嗰個洗面奶咧，其實係必須要見到白色嘅。咁啊鋪平佢。咁如果你一擺上去嘅時候咧，係見唔到顏色，好似咁樣捽散咗嘅話咧，咁係過薄嘅情況嚟嘅。咁我嘅期望就係大家係一層一層咁樣放上去個洗面奶。咁如果你係做靜態嘅話咧，都應該已經可以幫到呢個叫角質層啊，好學術就叫角質層，其實即係死皮啦嚇。咁死皮嘅部分咧，就係你哋平時照皮膚分析機見到嗰個三角形，靚嘅三角形即係有靚嘅死皮，有靚嘅死皮咧係冇咁容易曬傷曬窿，同埋你嘅水分係冇咁容易揮發。冇靚嘅死皮咧，係咁依揩下咧，你轉頭咧就話咦又唔妥當啊，甚至捽完眼之後覺得隻眼搽嘢會吉吉地，咁就係嗰個位置冇靚嘅死皮保護你啦。咁如果我哋去做打圈嘅動作，好似而家呢個圖畫咁嘅時候咧，就盡量喺白色嘅上面咧輕輕打圈。咁記住係由下而上上去嘅。就你如果好大個圈咁樣做咧，好多時我嘅經驗就係大家會捽冧咗個皮膚，所以我畫咗個圖畫俾你哋係一行一行一行上去嘅嚇。咁所以需要重溫嘅，咁就最好喺店嗰度，我哋幫你一齊重溫一下嚇。咁我哋重溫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攞到更加大嘅回報。點解？因為你嘅皮膚進步咗，你用翻舊嗰個方法去洗係冇問題嘅。只不過如果你嘅皮膚提升咗，而我能夠幫你調整到，你係可能側一兩分，或者係要平隻手一兩分，咁你嘅回報就會有唔同咯嚇。咁所以點解我哋話耐唔耐我哋都要重溫一次，就係咁解啦。咁我哋知道咗嗰個洗面咯喎，咁我哋又要記得爽膚咯喎。爽膚你可以用印嘅方法啦，或者你用好似而家圖畫搽嘅方法都得嘅。如果你用印嘅方法，我而家舉例，我而家好似呢個防曬咁樣嚇，我係印落去嘅。嗱，你就咁樣搽防曬又得，你印亦都得。只不過咧，如果你咁樣直搽咧，就福利肌肉會多啲。如果你係容易起身會面腫嘅，或者好容易即係應酬多咗都會腫嘅，咁我就會建議你用印嘅方式啦。因為印嘅好處咧，就會幫助到你嗰個皮膚喺表皮同真皮中間有一啲嘅位置，有啲嘅廢水咧，佢係容易帶走嘅。咁所以你可以好似我咁樣一路向上印。咁亦都有朋友問啦，可唔可以經過眼？係可以嘅。如果你過眼嘅時候，你就用第四隻手指啦，輕輕印過去，咁亦都係得嘅。咁至於你話需唔需要等個 cream 乾咗先搽，係唔需要嘅。咁睇你技巧啦。咁有啲朋友仔咧就話我技巧唔係好夠喎，印嘅時候我又驚大力。咁好簡單啦，我教你哋扮第四塊花瓣，有冇印象？第四塊花瓣，跟住第三塊花瓣，第二塊花瓣，第一塊花瓣，就係咁樣啦。咁你當然兩隻手做啦，可以。咁點解要你話喺裏邊？我由第一塊花瓣做去第二塊、第三塊、第四塊得唔得？都得嘅。咁如果你咁樣做，你咪好快將你啲防曬已經搽好咯嚇。咁你咪前後咁樣印都係可以。咁你就已經嗱，好似我咁，好快搽得好均勻㗎啦，係咪？咁個面亦都會尖啲。咁你可以咁樣去參考。咁呢個係面，我同你重溫啦。咁另外咧就係你哋個額頭啦。額頭記唔記得扮發燒？咁扮發燒有啲朋友仔咧，而家你就興咁樣冚住隻眼嘅嚇。咁記住留心，我哋扮發燒咧係高少少，所以你個膊頭係需要提高。咁你會見到我而家嗱，如果你咁樣咗，咪扼住咗咯。咁你就係平平地，我哋係見到我哋嗰個叫做額頭
嗰個眉嗰個位置，咁就可以噶啦嚇。咁咧就頭髮嗰度，你亦都可以用到呢個伸延用途。我哋可以睇下一張圖片嘅嚇。咁咧就好多時因為夏天咧就未必有朋友會話好似我咁會戴頂帽去保護下嘅。咁啊戴頂帽有陣時就方便咗，冇俾啲冷氣吹親個頭啦。第二個好處咧就係如果你驚住嗰個髮界會分開。分開嘅意思就係你見到頭肉嘅地方，見到頭肉嘅地方，即係嗰個位嘅氣血肯定係弱啲㗎啦嚇，因為你當嗰個草皮營養有陣時送唔到去嗰度，咁佢咪會疏落啲咯。第一，第二頭皮都會鬆㗎，頭皮同我哋塊面一樣會鬆㗎，同內臟一樣會鬆係冇分別㗎嚇。咁所以喺個過程上邊，如果你想嗰個頭皮拉得緊一啲，咁我哋就將爽膚水同洗面奶都可以放落喺嗰個頭皮肉嗰度嘅。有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你直接只係放洗面奶，即係咁樣放到白白地喺你個頭肉嗰度。咁你會感覺到咩咧？嗰個洗面奶係涼涼地嘅喺你個頭肉度。咁如果你自己有鏡，你就裝一裝嗰個頭肉嗰個地方係咪已經有白色嘅洗面奶？如果有嘅話，咁即係啱㗎啦，唔需要特登擺喺個髮幹嗰度嘅。我哋係擺喺嗰個頭皮肉嗰個位置。咁擺咗以後咧，你等10秒嘅啫，唔需要沖水，唔需要沖水，因為水溶性洗面奶嚟嘅呢個係，咁佢遇水就會溶㗎啦，所以你可以直接洗頭。咁你就用翻你嘅洗頭水，咁你嘅洗頭水你會點樣啊？你想濕個頭髮，淨係濕下個頭髮，咁然之後就落個洗頭水咁樣一次過洗就得㗎啦，唔需要做多一個步驟嘅。咁好啦，沖好水以後，咁你會用毛巾索乾啦。咁如果你想嗰個頭髮嗰個豐盈感加重嘅話咧，你可以再噴一個爽膚水落去先吹頭。咁如果你話豐盈感唔夠，亦都驚佢容易塌咧，你就喺放洗面奶之前，即係話我而家準備洗頭嘅時候，先噴咗一次爽膚水，噴咗落去你需要嘅區域嘅頭皮嗰度，然之後再放奶啦。放完奶洗頭，洗完頭以後你再噴爽膚水，個豐盈感就可以再加強啦。咁視乎你想你個頭髮有幾動搖啦嚇，咁所以你可以噴爽膚水，用奶，然之後再噴爽膚水。咁你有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就係洗面奶，洗完頭啦，咁之後咧我哋就用爽膚水都係得嘅。兩個方法自己選擇，好冇？我哋去條片先嚇。清潔保濕一剔過。用水溶又親膚嘅山梨醇秘麻油配方洗面奶，有效減少清洗時嘅水分流失，可以用喺清潔面部、頭部同身體，保持濕潤度，穩定皮膚保護力。用防止水分流失嘅天然保濕成分甘柳鎂、尿囊素配方爽膚水，保持清新，穩定水分。快速修復水脂膜，提高肌膚吸收力。揀啱適合嘅洗面奶同爽膚水係正確護膚嘅第一步。聰明奶係清潔又保濕嘅好幫手。醒目爽膚水係護膚品中嘅開胃前菜。Hello， 我哋翻嚟啦。講下 promotion 先。咦，會唔會同啲朋友仔 say 個 hi 先啊？我見到好多朋友仔留言喎。好啊，有得啫 ，say hi。Say hello 先。Hello 阿明。Hello Kitty。Hello May。Hello 飛小姐。Hello Eunice。Hello 阿 Grace。Florence。阿 Ann。仲有 Vicky。好啦，到講 promotion 嘅時間啦。好，大家留言50之後就會有一張產品優惠券送俾大家。用完之後就會送一支3喵小麥蛋白精華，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噔噔噔，會員專享仲夏優惠，今個月打孖相，點打孖相法呢？係 RF 同埋 Derma Glow 拍住相。點解要拍住相嘅佢哋？
永遠係蛋糕最佳拍檔，佢哋我哋係最佳拍檔，係咪啱唔啱？啱，非常好啊！蛋糕同蛋公兔係咪最佳拍檔啊？梗係啦。好，咁做完嗰邊都聽到啊，啲迴響啊！咁做完之後，最佳拍檔梗係會有10送1嘅優惠啦。繼續拍住相。冇錯啦，keep 住相啊！好，今個月除咗拍住相之外，仲會有兩公婆 Monthly Special 兩公婆洗面奶聰明洗面奶同埋醒目爽膚水嘅。好啦，後嗌好嗌後嗌，好嗌，今個月係買滿任何療程，滿2萬蚊係療程，滿2萬蚊就會送一支 Solar Defense 100ml，係 salon size 大支裝嗰隻嘅100ml，滿2萬蚊送1件，滿4萬蚊送2件，多買多送，送完即止。哦，非常之咁我哋就可以啱用啊！同陽光玩遊戲啦。冇錯玩遊戲啦我準備脱光光都唔怕啦，曬陽誒脱光光我怕嘅，你唔怕啫，我係怕嘅。你睇邊度脱光光啊？話俾我聽。話你聽。喺邊度你喺邊度脱光光？我晚晚都脱光光沖涼㗎。哦，你哋唔脱光光嘛？係咯，沖涼真係要脱光光啊！係咯。好，好啦，我哋今個月做緊 RF 啦，咁 RF 嘅療程究竟對我哋嘅皮膚有乜作用呢？ A 激活彈性纖維 B 重塑皮膚嘅回彈力啊蛋啊， ，C 補充彈性支撐 ，D 清除皺紋、幼紋。 ，E 以上皆好似是。樣樣都有道理咁嘅。全部都好啱全部都唔晒啦。我唔想全要啊。部都有道理有啲想要，咁有啲唔想要。有啲想要，有啲想要，有啲唔想要，邊啲想要，邊啲唔想要？你唔想要點解？你唔唔想要皺皺紋紋咯，哦，一見到個皺紋想要回彈力，回咪係咯。彈力，我要嗰個即係咧嗰彈性支啲咧係咪撐。啲口罩唔想要痕幼紋嗰啲啊？嗰啲係咪即係代表回彈力唔夠啊？係啊，係咪啊？咁我又冇做下啦，係啊，回你彈 OK 啊力唔夠？你啊，夠啊，唔使唔啦，使啦，唔使好似有少夠少夠啦。留翻我哋做啦，你唔好做住啦，你。嗰個療程有咩用咧？就係以上皆是啦，嗰個療程係咪啊？係啊，RF 啊嘛，所以大家以好上皆是犀利就。係以上嗰4項佢都可以做到嘅。KY RF 點答到啦。樣可以做到皮膚嘅彈性呢？佢用咩原理可以做到呢個彈性啊 ？A 用離心力啊，改變骨肉分離啊。哇，骨肉分離有啲恐怖喎。啲燜雞翼㗎喎，呢啲係係我都識似緊雞翼同食緊雞係燜髀。雞翼喎。就係掛住食。B 骨肉用分離360度自轉大回環去咩嚟㗎改變佢個連接面啊，哇，花式嚟嘅喎，做個 RF。自轉同公轉係咪好拉遠？C 巴黎鐵塔反轉再反轉去改善我哋嘅蛋白膠原啊。喂，你再耍家，學咧。 Oh my love， My darling，呢度唱歌咯，可以。係，My love，係啦，呢個 My darling，叫你哋唔好係咪要整歌糖家有喜事，係咪要玩陶瓷嗰個？係 D 用熱能迴旋改變彈性纖維啊，E 用青蛙跳去加強我哋嘅彈跳力，我揀最正常嗰個。最正常係呢邊個啊？個啊，我知道你 E 咯，係啊，你 Oh my love my darling 嗰扎㗎啦，係咪先？你係咪 E 啊？你係阿姨啊？我係阿姨啊，係阿姨啊？冇錯，應該係 D 啊，熱能迴旋啊，去改變我哋嘅彈性纖維嘅。咁點改變呢？啊？我哋係時候問下教主啦。教主。我哋咧唔係淨係改善我哋啲彈性咁簡單，我哋要增加我哋嘅彈性，係嘛？咁喺我哋嗰個水平線上，就係如果你嘅彈性本身唔夠嘅時候咧，你會好容易知道嘅。有陣時戴口罩咪會有條痕咯，或者你有陣時撳落去嘅時候，咦
你唔係即刻動嘅，好快咁彈翻出嚟，肉眼係有機會見到佢好似都唔上唔落之間喎。咁呢個就係你嗰個回彈力同個承托力咧已經係差咗㗎啦。咁差咗即係話你唔係喺個水平以上，係嗰水平以下呢啲情況，咁當然改善要多啲啦。咁另外就會啲斷裂嘅紋會多一啲啦。咁呢個就係同彈性纖維佢變形啊，或者佢斷裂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喺做射頻嘅過程裏邊咧，咁我哋都係可以幫助到你去調整翻一啲鬆咗嘅彈性纖維，另外亦都係刺激佢生翻一啲新嘅彈性纖維出嚟嚇。咁呢個我哋就統稱為做啲大彈弓啦。咁至於 Dermagrow 咧，就係會你當一個RF 係表哥，咁 Dermagrow 係表底。咁啊表底咧亦都可以幫助到好似一個彈弓套咁樣咧，就箍住阿表哥，等阿表哥唔好揈嚟揈去。同埋喺周圍嗰個軟組織嗰度咧，就係加強個鞏固性嘅。其實軟組織包括好闊嘅，甚至乎你哋嘅血管壁嘅彈性都係軟組織嘅一部分嚇。咁所以我哋係做一個大包圍嚇，令到我哋嘅彈性纖維去穩定啦。第二，我哋增加啲大彈弓嘅承托力。咁咧喺呢度咧，我陣間會再講多少少關於做完 RF 啊，同埋做完 Dermagrow 以後有啲手勢點樣去鞏固得更加好嘅。咁我而家想提大家做多少少頭先我講咗洗面爽膚嘅用途啦。咁我有一啲新研用途，我都想同你哋繼續分享下嘅。係啦，咁我哋先嚟一個 model 先啦。咁咧，我哋先冚住咗個 model 先。咁啊 model 陣間咧係要手同腳嘅，係啦。咁佢個腳咧點樣出現咧？我唔理佢住嘅，我而家先講咗先。咁呢啲路線咧，你會係睇到係嗰個有個箭嘴嘅。咁箭嘴係重要嘅，咁所以嗰個動作係應該你先揾到你嘅指甲同揾到你五隻手指，咁你跟住向手腕方向咧，咁就冇蝕底嘅。咁隻腳嘅腳面都係一樣。好，我哋一翻嚟望下個 model 先。咁啊 model 而家咧一路咧就已經準備咗佢嘅爽膚水啦。咁爽膚水咧我就幫你哋慳家嘅。咁你先咧就可以抹咗面啦。抹咗個頸啦，係咪？咁你自己抹住頸先，我一路講下。咁啊，抹個頸啦，咁啊 Yuki 好叻嘅，佢識得打側個頭，同埋佢識得擺去耳後邊。咁佢就喺個骨頭呢個，哇，係唔好意思啊，拉多咗添。係啦，總之有鎖骨個骨頭嗰度咧，就喺呢個角落頭嗰度咁樣拉上去嘅。咁同埋佢識得打側，同埋輕輕向上顎咧，佢就順便做埋一個頸部嘅伸展活動。咁啊當然係有助於佢個肌肉嗰個拉力啦。第二，亦都有助佢嗰個氣血更加暢通啦。咁所以對於你哋去預防雙下巴啊，同埋呢個面部呢個側邊少女線嘅下垂嘅位置咧，係幫助好大嘅。咁所以我哋打側多少少。頭先 Yuki 係擺喺耳仔，佢由呢個角落頭係上到耳仔後邊呢一個臨字字，呢個其實好多軟組織喺呢度嘅臨字字呢個位嘅。咁所以有陣時我哋做 RF 啊，或者係做 Dermagrow 嘅時候，呢個位我哋都會做後咗一啲，就係咁解啦嚇。咁因為呢度嘅承托力好，你嗰條 jawline 咧先至會明顯一啲嘅。咁好啦，我哋咁嗰個棉花咧，咁你抹完個面，抹完個頸，佢仲濕噶嘛，係咪？咁我哋就唔浪費，我哋唔抌啦，我哋就擺喺個手嗰度咯喎。咁手嗰度咧就5個手指嚇，你自己逐個搽住先啦。咁喺外在咧，我哋當然一定係見到係靚樣嚟嘅嚇，因為如果就咁樣用咗，好似冇乜改變，你就唔會去記得啦，自己點樣去用啦。咁個速度可以快啲都得嘅，不過佢而家係慢慢地示範俾你睇，所以佢就逐隻做。咁其實如果你係即場咧，你係會睇到嗰個手指冇咁腫啦。特別係呢啲指裂之間嘅紋咧，係冇咁明顯嘅。咁第三件事白就梗㗎啦。咁第四樣嘢你要睇咧，就係反翻轉隻手，頭先係抹手背，咁咧就反翻轉隻手咧，睇下呢啲嘅呢啲個手指對下，通常有嚿肉仔㗎嘛。咁同埋呢一個中間呢個勞宮呢個位置會脹滿翻嘅。咁你自己兩隻手可以對一對嘅。咁你唔知點樣睇咧，到時喺實體店嗰度，同事會做俾你睇。其實鏡頭都睇得好清楚，佢呢邊係白淨啲啦，咁同埋咧係脹滿少少，隻手咧比較纖幼嚇，嗰邊就粗嘢嚟嘅。咁如果你哋熟咗手咧，其實都可以加多一個部分嘅，就係跟翻啲手指喺呢度沿住，又係咁樣落5條去到手踭。咁其實咧對於你哋去疏通經絡
同埋對個面部咧都係有福利嘅喎。咁點解我陣間會再講下？咁佢而家搽完咗5個之後，都不妨再望一望佢呢邊塊面，你見到咧個提升，笑一笑啊姑娘，係啦，哇！何麗玉真係笑得靚啦，係啦，呢個拳咧會升好多嘅。咁其實都係在於有陣時你哋嘅關節有冇 lock 死啦，同埋個氣血。我而家就用個手動嘅方式幫你送上去。咁咧其實我哋睇翻個圖畫咧就會知道㗎啦。手嗰個經絡嗰個圖，我哋係啦。咁其實咧我係跟咗個經絡啦，跟咗你哋嗰啲叫做筋啊，跟咗你哋嗰啲靜脈曲張啊，跟埋你哋嗰個骨骼咧，咁樣去調整，所以簡易咗呢一個方法出嚟嘅。咁我哋喺下一張圖片，咁咧係啦，下一張圖片咧就係當然你哋初用嘅時候未必知道個持續用途㗎。咁其實你用到有14日到1個月咧，咁好多時就會見到咧嗰個青筋咧就會開始一路減少嚇，因為呢個係用一個外力嘅方法，令到你嗰個血回流咧會好一啲，咁所以嗰啲靜脈嘅血管就冇咁擴張。咁呢個係一隻手有用，一隻手冇用出嚟嘅成效嚟嘅嚇。咁我哋睇埋隻腳咯喎。咁隻腳咧就因為何麗玉而家就練習之中嘅，隻腳放唔放得上個頭嗰度表演俾你睇咧？佢而家係要研究之中，咁所以而家冚住佢睇佢練唔練到。咁我而家口述一次俾你聽。假設我呢隻係腳嘅話，咁呢個腳面，呢個腳趾公，咁呢個腳趾尾嚇，咁都係嘅。揾到個指甲面咧，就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嚇，跟住5個，其實都係跟翻你哋自己嗰個血嘅流向啦，跟翻個經絡嘅流向。咁亦都會經過到啱啱要去到腳踝嗰個位置，咁嚇令到你哋自己去微循環啦，同埋個血液都係用外在簡易嘅方法送翻上去。咁另一張圖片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嘅。咁呢個朋友仔咧就係因為當時佢係抽筋啊隻腳成日都，咁所以我就俾咗個建議佢，即係除咗我幫佢去溫經，令到佢嗰個熱能運輸帶去加強運送血液嘅能量之外咧，咁佢翻屋企就係幫我做呢件事啦。佢係要做爽膚嘅。咁你見到佢持續用咗之後，你見到佢嗰啲綠色嘅血管真係走咗好多，同埋唔巢啦。其實呢個就係你自己手動去幫助你個微循環之餘，亦都幫助到一啲嘅血液去運送，就用咗外臟嘅方法。咁你嘅經絡就自然會疏通多啲。咁一路 keep 住去做溫經嘅時候，呢個朋友仔咧touch wood啦，而家都成年啦，佢都未曾話有再咩抽筋呢個情況。咁都希望大家身體健康，要多飲水嚇。咁我哋翻去我哋嗰個 RF 射頻，咁去做咗之後，咁當然佢係一個射頻嘅原理落咗去皮膚下邊，做咗個熱能迴旋之後，令到你個彈弓去生長嚇，承托力會高咗，咁所以個面型咧會飽滿啲啦，咁同埋個面型都會靚啲嘅。咁所以你哋翻去嘅時候可以做多一樣嘢嘅。咁因為做 Dermago 或者做 RF 嘅時候，我哋眼周圍咧呢啲皮膚成個圈都會做到嘅，特別係 Dermago 咧，佢另外有一個配件咧係主要做眼周圍嘅皮膚嘅嚇。咁做咗之後，大家都係想隻眼大啲啦，係咪啊？bling bling 啲圓啲啦，係咪？咁除咗搽嘢啊，同埋貼咩的面之外咧，你可以加多一個步驟個噃。咁啊 Yuki 咧就好想自己咧又貼道符俾自己嘅。佢今日咧就揀咗一道符咧係打橫嘅，就擺喺佢個額頭嗰度，似唔似呢個咩退熱貼啊？小林退熱貼係啦，一個退熱貼嘅情況喎嚇。咁你可以貼住咗佢之後，咁然之後擺喺呢一個叫即係呢個嗱，你哋平時又講啊咩太陽穴附近啦。其實呢個我成隻手咁闊呢個位咧，打側少少個頭俾大家睇。哇，係好似我隻手夠長，同埋我攆得下啫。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顳肌嘅位置，係咪好闊啦？我成個手掌咁大。咁然之後咧，我哋擺好咗個位，唔係壓落去，係向上剔。咁咧 Yuki 而家做緊咩咧？佢隻眼就向下睄嘅，佢係用緊力嘅，同我做緊一個抗衡。所以如果你哋做嘅時候咧，你係要感覺到個眼簾係要有抗衡嘅狀態，咁你先至叫做啱嘅嚇。咁而家咧，你隻手可以自己放上嚟啦，我隻手走噶啦嚇。咁你哋平時就可以咁樣做，只不過 Yuki 咧又想個額頭嘅紋減少啦，又想隻眼咧懶係又大啲又圓啲喎，咁所以咧佢就選擇咗用呢個打橫貼嘅呢道符啦。咁然之後就做呢個動作。咁嗱，
我哋其實做10秒就夠，不過而家冚住佢先嚇，我哋要睇另外一個。咁你平時就可以咁啦，擘大咗隻眼，放好咗之後，咁然之後個眼睛就向下睄落去，係要用力嘅，用上眼簾嘅力做，同埋呢個顳肌嘅位置做到個抗衡。咁好啦，由於時間嘅關係咧，阿 Yuki 應該已經做完㗎啦，動作可以翻嚟。嘿，等我搣咗你道符先，嘿。係啦，咁搣咗佢道符之後咧，咁你可以睇下咯喎。嗱，佢頭先係貼咗呢個位啦，佢做咗呢一個啦，咁同埋佢有做到手，亦都有做到頸嘅。咁我哋試下笑俾大家睇。係啦，冇錯啦，嗰個拳就更加靚，同埋見到個嘴你已經歪歪地啊，做唔做到個金魚嘴俾大家睇下？係啦，見唔見到佢呢個金魚嘴呢度嘅摺疊係短咗，呢邊係長咗。哇！呢個好日本藝伎 feel。係啦，啱晒佢啦。咁即係話俾你聽，佢呢個位係脹滿咗，同埋嗰個斷裂係少咗。咁所以你會見到佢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咁你哋自己喺屋企都不妨好好地練習一下啦，或者下次都一齊咁樣俾我睇。好，我哋去條片先。好啊！打劫！我要劫又緊又彈嘅皮膚。打劫！我要劫又緊又彈嘅皮膚。打劫！我要劫又緊又彈嘅皮膚。搞咩啊？我最近塊面好鬆啊！為咗提升同埋收緊，我唯有攞條膠帶拉翻實佢咯，希望有好轉啦。收緊同埋提升係兩回事嚟㗎，要收緊就要由皮膚內部做起，就好似 Dermagrow 同埋 Super Pulse RF 療程，佢哋就有 Tightening 嘅收緊治療效果。Dermagrow 量子變頻療程使用射頻技術，輸出490至650 nm 波長冷光，準確導航能量到目標位置，調節膠原蛋白修護力，極速收緊軟組織。Super Pulse RF 射頻療程使用射頻技術，利用電磁波原理喺皮膚底層進行熱能迴旋，首先激活彈性纖維，然後重塑彈性纖維回彈力，改善纖維變形、鬆弛、斷裂問題。Hello， Hello， 翻嚟啦！菲小姐話非常受用啊！一齊努力用啊！ Hello Peggy， 打下招呼先。 Hello 鄰居，黃小姐。 Hello 黃小姐。Hello Shirley，Shirley 你翻嚟啦。 Hello everyone。 Hello， 好，我哋繼續講先，講下啲優惠。好啦，咁我哋留言50就會有一張產品優惠券送俾大家，用完之後就會有一支3ml 小麥蛋白精華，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噔噔噔，今個月會員專享仲下優惠打孖上啊！打孖上 RF Dermagrow 最佳拍檔，又俾個機會唱歌啦！唱嘅講啊！你哋唱咗啦嘛？你哋唱咗啦嘛 OK， 嗱，最佳拍檔，咁做完之後亦都會有10送1嘅優惠。好，今個月 Monthly Special 就會有聰明奶兩公婆同埋醒目水嘅兩公婆，係啦，除咗有可以2個公1個婆，可以又或者2個婆1個公都可以嘅，係啦。要有公有乸嘅，有公有乸。一定要有公有乸，係咪？唔可以兩個公兩個乸嘅。繁殖唔到嘅。OK， 即係一個粒一個突咁樣，係咪？係互補不足，係互補不足。冇錯。係。好啦，7月號外，今個月有啲咩唔同咧？今個月係任何嘅療程，包括 monthly special 嘅療程，都買滿2萬蚊都可以有呢個 Solar Defense 100 ml。哇！成支大支㗎！
我依家練緊東方不敗，唔係啊，我無雙睡眠係咪好似啊？好想唱歌㗎，揾到我自己都要唱歌。睇到我就話好似喎，可唔可以試多次啊？我左斜大佬，係咧，我以為佢扮咗無雙好喎。交戰，順便做埋抗衡運動啊！等個療程幾好啊，唔錯呢個。 OK 係咪啊一舉兩得，都係啦，順便就唱埋歌，係咪？可以做下無雙王，有三尾添原來。無雙喎，咩叫無雙喎？粗姑娘咯，嚇？含粗姑娘，琴操姑娘。啊，琴操姑娘。周星馳你哋唔會識㗎啦。哦，周星馳係咩嚟㗎？邊個個周星馳啊？哦，粵語長咩嚟㗎？咁我問你啦，邊一個療程係用量子變頻去做㗎？叫咩名啊個療程？變頻，咪量子變頻咯。咪量子變頻咯。即係你同我講，我要做個量子變頻啊！同你做個量子變頻療程。係啦，咪量子變頻療程。咁佢本身個名叫咩名啊？嗯，佢叫日立小涼本，有冇得揀？冷氣嚟喎呢係個。咯，夏天好需要嘅。係。佢叫Triple Face 三頻修復。都話佢呢個就係 triple face，佢就係 triple face 咯，咯所以冇可能係。係咯。定係 C Ruby Line Nano？咁嗰個就 Ruby Line Nano 咯。海豚咯。定係 Dermagrow 量子變頻？咪就係對咪高量子變頻咯。嗱，聽君一直話，如聽一直話。哇！好文采啊！好文采啊！仲以為你淨係日本人。係咯，係咯日文都唔原來中文都識㗎。誒，唔識講。唔識講，幾謙虛啊！咁咩人可以做 Dermagrow 啊？咩人可以做啊？我咯，有冇特定嘅人可以做啊我咯我咯，想靚嘅人咯。我咯， ？A 任何人，B 咯想冇眼袋冇眼紋嘅人我咯，C 想 V 面嘅人咪又乜都想。 ，D 想塊面飽滿嘅人我咯， ，E 想變得更加靚嘅人。咁就我哋啦以。上皆是。得啦，得答晒啦。乜都要之後問下呼之欲出啦，答咗。乜呼都要。之欲出，咁我哋係時候揾教主啦冇。錯。教主嘅揭曉真嘅咁啊，個個都係㗎啦，係咪啊？唔想靚都唔揾我教主啦，係咪啱啊嚇，咁啊，除咗個外形之外，我哋嘅膚質都係好重要嘅。所以喺做 Dermagrow 嘅過程上邊咧，咁我哋都係幫助到我哋皮膚整體嘅軟組織咧，所以我哋嘅膚質會變得更加嫩滑一啲啦。咁同埋喺嗰個緊緻度嗰度就可以大範圍嘅軟組織都可以做到晒啦。咁喺個過程上面，我哋去做嘅時候咧，咁眼睛周圍附近，因為佢有一個專係為眼睛而設嘅探頭嘅，咁我嘅眼周圍我哋都會比較細緻啲做得到。咁所以今日我會教多少少眼嘅。咁頭先我哋已經做過一個無心睡眠係咪啊？嗰個叫好無心睡眠係啦。咁嗰個抗衡嘅動作啦，呢個第一。第二咧都好耐冇同你哋重溫暖眼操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要重溫一下嘅。我哋俾個圖畫大家望一望先。係啦，大家隻眼都希望好似呢一個圖畫咁樣係咪又圓又大係咪？嗱呢個 OK 手勢唔知你哋做唔做到咧？反轉嘅，哎呀整花我個眼鏡添，算啦，係啦。咦隔離嗰個已經做到啦，練習到啦。呢個咧我嚟保護下我哋練習下我哋啲手腕嘅嚇，咁大家不妨可以練習一下。咪 The Phantom of the Opera？唔知你咁咧，你中意叫咩啦嚇？咁我哋重點咧，我哋就知道啦。嗱，我哋暖眼操其實有8點嘅，不過今日咧冇溫晒8點，唔係瞓鬼咗覺。我哋溫4點先好唔好？我哋溫左右上下好唔好？咁 Yuki 你就快速啦，就要做一個常見嘅錯誤嘅，佢就中意用支筆，我就中意用大支啲嘅。好，咁我哋通常常見嘅錯誤會係點樣啊？就係咁樣啦，支筆有支筆行，個頭有個頭轉。嗱，其實咧我哋主要係練眼睛。我哋眼係我哋唔係練條頸，唔係練個頭。我哋個眼睛咧，其實後邊有啲肌肉捉住佢嘅。我哋係想練眼睛後邊嘅肌肉，左同右一個伸拉，即係好似你哋平時做瑜伽咁樣，要伸同要拉。不過今次我哋揀眼球後邊嘅肌肉。咁頭先我哋第一個常見就係個人有個人揸住支嘢。個頭就有個頭去一個方向，咁呢個第一啦。第二種常見嘅情況係點啊？Yuki 又可唔可以示範下？係啦，一係就跟住咗佢行，
又跟住咗佢落，咁都係同條頸有關係啫嚇。咁我哋練頸部都唔係咁樣練嘅，咁所以個重點就係大家要堅定一啲，唔好俾引誘嘅事物去左搖右擺。我哋人咧係要堅定嘅，我哋只係平時咧我哋看見一個距離，咁約莫係1尺到啦嚇，1尺到，咁要放鬆同埋要有呼吸，唔好閉氣，有呼吸記得唞氣啊，閉氣，咁你可以唞氣啊，輕輕吸啖氣先，咁你就唔使咁樣嘅嗱，呢啲係唔需要嘅嚇，呢個都係常見嘅，吸啖氣咧就咁樣走咗去，都係唔使嘅嚇。我哋先揾咗一個凝視點先啦，我哋嘅凝視點，譬如我哋而家先向左邊啦，咁你一路1、2、3、4、5，咁你個眼珠係有節奏咁跟住你嘅凝視點咧，就 hold 住咗喺嗰度。咁不妨咧就狠少少勵住佢，係用嗰個肌肉啫。1、2、3、4、5，好啦，完啦，我哋5、4、3、2、1，又翻嚟中間。咁常見情況係點咧？咁我哋又開始咯喎，望住我哋凝視點。今次我哋練習去右邊咯喎，1、2、3、4、5，隻手有隻手行，個眼咧就有個眼喺度定咗喺度。咁係啦，咁阿 Yuki 梗係用緊力嘅，所以佢攰嘅，所以我特登講慢啲啦。咁其實咧就 hold 5秒就得㗎啦，1、2、3、4、5，慢慢係啦，就呢個就係常見啦。因為攰啦嘛，所以好快翻嚟。所以最後一個有節奏，我哋今次練上邊係有節奏嘅，好冇？我哋準備咯喎，望住一個凝視點上咯噃，1、2、3、4、5。咁你有啲朋友就好似而家咁啦，去到呢度嘅啫。其實我哋個5係可以高啲嘅。嗱，跟住但係個頭可能會跟咗上去㗎啦。我哋都係嘅，好堅定嘅。我哋呢度唔喐，我哋就係個眼珠碌上，即係反我眼嗰啲咧。Grace， 你講完未？我反緊你眼嗰啲咧，用少少力，應該係會覺得個眼睛係攰嘅。好，1、2、3、4、5，佢攰㗎啦。咁然之後落翻嚟先，落翻嚟呢個凝視點停一停。咁我哋就會向下㗎啦。我而家要晾住佢，如果唔係佢個頭耷耷，我驚佢頭甩啦。好，我哋又係自然呼吸。好，我哋準備。對眼向下碌，1、2、3、4、5，係啦，即係睄住下邊，哇，下邊有金汁，唔好攞我嚿金。好，1、2、3、4、5，我哋慢慢上翻嚟，1、2、3、4、5，去翻中間。咁點解要有節奏呢？因為有節奏嘅時候呢，你唔會過快或者過慢，咁你先至叫到後邊有啲小肌肉一齊幫手喐，咁你就唔會揈嚟揈去、揈嚟揈去㗎啦。因為小肌肉咧好得意嘅，佢好慢吞吞，又要時間咧，佢先會醒去跟住你做嘢嘅。咁所以我哋要跟翻呢個有節奏，我哋一齊去練習下，唔使擔心。今日唔記得唔緊要嘅，我會同你重溫，亦都有一張圖片係有晒1、2、3、4、5嘅，遮住阿 Yuki 先，係啦，1、2、3、4、5可以跟嘅，左右上下咁樣去做，好冇？咁我哋陣間去條片，咁我翻嚟又可以見到我噶啦。係啦，我哋又翻嚟啦，仲有冇其他嘢要報告？梗係有啦，我哋梗好俾你係最後講先衝刺。好啦，大家留言50之後會有張產品優惠券送俾大家，用完之後會有招3喵小麥蛋白精華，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好，今個月會員專享仲下優惠啊，會有打孖相，有 RF 同埋 Dermagrow 嘅，做完之後梗係會有10送1俾大家繼續去做啦，最佳拍檔。仲有今個月 Monthly Special 就會有洗面奶同爽膚水嘅。7月號外好消息，凡購買療程滿2萬蚊，今個月就會送 Solar Defense Salon 1支，多買多送，送完即止。
好，最緊要呢一樣嘢啦。好，荃灣美基教室7月16號星期四7點至8點半，仲有晏晝場8月13號星期四2點半至4點鐘。銅鑼灣教室7月23號星期四夜晚7點到8點半，8月20號星期四2點半到4點。大家可以打電話去25042008度登記，或者同我啲同事講，大家都可以一齊上美基教室溫故知新。係啦，咁啊除咗美基教室之外呢，咁亦都係可以喺實體店啦。咁啊4美可以同你溫書啦，咁亦都可以約下我嘅。咁我就都係要嗰句，我3間鋪都有去㗎。咁日日都有巡迴演唱嘅。咁其實有唔同嘅方法，咁最緊要自己用得到啦嚇。咁另外就記得啦，真係要搽防曬啦。夏天其實個紫外線都幾猛烈㗎嚇。咁唔同嘅方法你可以練習下，咁你就會可以扮到花啦，又可以印到啦。咁呢啲都係令到你哋自己嘅皮膚天天都係有進步嘅方法嘅。咁啊今晚又好開心咯喎！咁啊記住咯，7月23咧就係大暑到臨啦，到時要飲冬瓜水啦嚇。咁啊大家都身體健康，多飲水。咁啊亦都慢慢開始要勤練呼吸啦。咁我嘅4拍呼吸咧，咁你哋有時間咧就可以喺店嗰度，佢哋都會同你重溫一下嘅。咁啊大家一齊努力加油，身體健康。今晚又過咗個好愉快嘅晚上啦，我哋下次又再見咯喎，拜拜。